喂，小圓姐啊，唉，你好啊，做乜嘢呢？男仔嚟嘅喎，你又係失戀啊？我係姓羅嘅，嗯，我我叫羅新宇啊，我姓羅嘅。你唔使講俾我知你叫咩名噶，你個心宇啊，做乜嘢心宇？有咩煩惱事呢？小圓姐啊，我今日有一件屋企事啊，想同你傾一下啊。傾乜嘢啊？好似啱先嗰個哥哥咁樣嘅你有乜嘢想同我傾？傾你爸爸媽媽定係傾你女朋友啊？傾我老婆嘅事啊。哦，你結婚噶啦，咁快脆就結婚噶啦？你老婆做乜嘢呢？嗯，我同你講一下同我老婆嘅事啦，老實話俾你知啦。我同我老婆結婚12年噶啦。12年噶啦，結咗好早結婚嘅你，係啊，我偷心做乜嘢啊？偷肺咁對佢啊，結果啊佢啊一聲都唔出就走咗啦喎。咁佢做咩無啦啦走咗啊？你話俾姐姐知啊？唉，我心裏邊啊，真係啊，一時接受唔了嗰件事啊，我好愛佢噶，我知道啊，佢一直嫌棄我，但係嫌棄你啲乜咧，嘢啊？佢嫌棄我嗰方面唔得啊。咁你做咩無啦啦唔得啊？哎呀，呢件事你點講咧？但係啊我都已經盡我所有嘅能力俾佢幸福噶啦，我而家問但係你啊，你做乜嘢唔得啊？我陽痿啊，嗰方面啊。哦，咁你都直接講出嚟啊！而家嗰啲後生仔真係，咁你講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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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繼續講啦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啦，繼續講啦，盡你能力做乜嘢？但係佢趁我唔注意嘅時候，佢搬咗出去喎，所以啊，我希望你幫下換下佢咯。你睇下佢有冇匿分開發貨噶，你等我1分鐘啊，有個人打電話俾我啊。嗯，好嘅，好嘅。喂，您好，我是顺丰客服。您有一个从上海市寄来的快递，运单尾号1236，快递员在派件时没能联系到您，请问需要给您派送到哪里呢？您可以说放家门口、前台或快递柜。你丢进院子里就好了，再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哥哥仔啊，因為咧我男朋友咧就打電話嚟揾我，所以咧我就啱先咧就忙咗忙，咁你繼續講你自己啊。我同你講啊，小圓姐啊，我為咗佢啊，當年啊佢阿媽個心臟病要8萬蚊嘅手術費啊，我本來咧有8萬蚊嘅存款準備攞嚟做屋噶嘛，嗰時候我都全部攞出嚟救佢阿媽啊。咁你都幾好人嘅喎，如果係咁樣嘅，即係你而家係咯，你繼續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我就同我好好過日子啊嘛。不如我話，我對佢付出係好多好多嘅，我自己都係有一啲啲自卑咯，咁樣咯。因為我咧同佢結婚啊，一直都陀唔到 BB 仔啊。點陀咧？你都借雞啊？點陀咧？你可唔可以有時可以做呢啲嘢噶？但係一直都唔可以做啊？定係點樣啊？有時可以，有時唔得啊。哦，即係而家陀唔到。所以我就有一啲啲自卑啦，有一啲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，慢慢調理咯。佢阿嫲有心臟病嗰時啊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攞錢去救佢阿嫲噶。嗯，媽媽定係嫲？佢媽媽啊，嗯，你繼續講啊。好啊，啊，我使唔使咩？使咁緊張嘅？你緊張做乜鬼啫？我又唔識你邊個嚟嘅。啊？我為咗要個細路哥啊，我到處醫院我都跑過晒噶啦，我又哦，多謝勇姐。又食藥啊，受咗好多罪噶啦，佢從來都冇心痛過我喎，都冇關心過我一次噶喎，所以啊，我心啊好脆弱噶。我聽到你把聲音都知道你好脆弱啊。咁係咯，既然即係唔啱嘅，點解要強求嘅啫，哥哥？因為我比較在乎嗰段婚姻嘛，我為咗呢段婚姻啊，負責嘅係太多太多噶我啦。聽咗出嚟，咁你想點樣啊？咁佢走咗係咪？就係咯，佢走出去咯，佢都冇翻嚟啊，所以啊，麻煩你，小圓姐啊，麻煩你啊，幫我連佢上來勸下佢咯。你叫我打電話去，定係佢已經約好連上嚟先？
約好噶啦。約好連上嚟係咪？咁你叫佢連上嚟啊？上嚟噶啦。你叫佢連上嚟啊？好，你幫我連佢上嚟就得我㗎啦。連唔到啊，因為咧我可以截圖俾你睇，冇人連咪嘅而家。好，我打電話俾佢，叫佢連上來。佢都冇嗰時候連上嚟，我點連佢啫？你唔好講佢，你唔好講曾經啦。你而家叫佢連上嚟好過啦。我聽你講下咧，阿勇姐叫你整好條鐵先喎。唉，你整咗好耐條鐵都唔好咩？佢連咗上嚟噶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條鐵成日都唔聽話嘅咩？整咗好耐都未整好咩條鐵？係咯，你話啦，男人有時候都係咁樣嘅咩？條鐵有時係又起得嚟，有時又起唔嚟，就係咁樣噶啦。上起嘅時候又起唔嚟啦。呢個朋友仔話回望伴你走，從來未曾幸福過。咩歌嚟嘅呢？回望伴你走，從未幸福過，負過風，渡過火，仍然無鐵受折磨，係咪啊？唱歌真係沒有心別再拖，好心一手放開我，從頭努力也坎坷，通通一早要咩啊？通通一早放開我。我求你啦，小圓姐姐你冇唱啦。唔係啊，嗰個兒拎叫我嘅啫喎。係啊，阿兒拎你又係嘅，你死要打呢嚿嘢出嚟做乜鬼呢？咁我老婆已經連咗上嚟噶啦，你接受下佢就得噶啦。來年歲月那麼多，為快樂而快我求樂。你啦，小圓姐你冇唱啦，冇要再唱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冇錯，你阿兒拎啊，你唔好提詞得唔得噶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提詞啊？可唔可以有素質啲啊？你無啦啦打呢啲字叫我等我唱出嚟做乜嘢呢？嗱，我見到佢老婆啦。喂，喂，小圓姐姐，係李先生話咧，你一氣之下就同佢分開咗，係咪佢條鐵唔得，所以你走咗係咯，啊？但係都有其他啲事㗎，你唔聽佢亂音啞聲。咩啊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，佢仲有其他啲事係咪？係啊，佢對我好唔好？佢對我好唔好，我先走㗎。佢點樣對你好唔好咧？佢話為咗呢頭家付出咗好多㗎喎。頭先啊，我一邊連視一邊聽姓盧嘅講話，我發現佢呢個人真係好虛偽㗎，虛偽到我聽到想嘔。點虛偽法咧？你係咪喺屎坑啊？我希望你唔好喺屎坑同我傾偈咯，尊重下我咯。好啦。我對你仲唔夠好咩？當年你阿媽心臟病嘅時候，我第一時間攞咗8萬蚊紙救佢㗎。你話你唔使喺呢度講呢啲嘢喎，我同你講我姓羅個。點唔講呢啲嘢？咁佢係救咗你阿媽喎，咁佢係有時得有時唔得，但係你係咩問題同佢分開咧？啊？反正佢對我太多唔好嘅嘢啦，等陣我同你慢慢講都得。你講啊，可唔可以唔好喺屎坑啊？你嗰度咧好屈啊！我唔知你喺邊度嚟啊。好咯，因為我頭先唔方便係嘅。我唔方便嘅，咁你繼續講啊。好。老婆，我錯咗啦，我真係知道錯噶啦。你喺出邊住得習慣啊？有冇食得好㗎？你翻嚟好唔好啊？正路嘅你咪喺度扮嘢啦！我同你講，我唔會翻去㗎。我同你講。多謝大少，多謝你保時捷。咁點解唔翻去啫？你個老公都咁樣咯，對你咁好。佢對我太衰啦，我唔翻去。我同你講，我唔會翻去。多謝你大少。點會對你衰咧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聽佢把聲音都係善良嘅人，雖然搞笑少少，係咪？我扮咩嘢啊？咁多年我為呢個頭家付出咁多年，全部都忘記晒啦咩？當年你阿媽做手術啊，唔係我攞8萬蚊紙出嚟啊，你阿媽唔睇嚟啊，都冇咗啦。你依家嘅意思就係有冇硬咗係咪？想飛咗我係咪？阿哥哥你冇咁激動，阿姐姐啊，做人唔應該咁樣噶喎，如果係咁樣嘅。我同你講啊，佢就係一個變態嚟㗎，我同你講。點變態？佢付嗰啲所謂嘅付出，你知唔知啊？
佢就係將我綁起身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仲掹我個大嘴，用嗰啲辣椒水噴我嗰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仲用嗰啲吹風筒嚟吹我，折磨我，你知唔知嗰個痛好難熬噶？我晚晚瞓覺啊，依家我都可以夢到嗰啲被火燒嗰啲感覺，嗰啲痛啊！你知唔知佢好陰毒噶咁對我？阿哥哥啊，哥哥，我聽你啱先咧，你狀態都幾好嘅，你做乜閪啊你？你個衰你仲好意思講嗰啲嘢？如果唔係你買嗰啲入堂嗰啲嘢啊，自己插自己個西啊，我會咁嬲嘅咩？你老實講啊，你喺屋企都咁入堂噶啦，你喺出邊係咪背叛我噶？你講啊，你同我講咗出嚟啊！我每日嘅行蹤你咪好清楚嘅咩？我一日啊同你視頻啊唔低於20次啊，我點出計啊？我同你講，仲有啊，你唔係我手機係裝定位啦咩？你係咪神經病嚟噶？阿哥哥，你係咪有毛病啊？哥哥你做咩攞辣椒水噴人哋嗰度啊？哥哥，啊？但係咧，你唔好拍嘢，你唔好拍嚟拍去。我問你，小妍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上廁所屙屎啊，佢啲打視頻要俾佢睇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好變態啊，好神經病啊，你知唔知？唔係啊，哥哥啊，屙屎都要打電話俾你，點解？係啊，我驚佢出邊有人啊，所以我佢屙屎啫喎。所以我邊度有時間出計啊？咁你話有冇時間出軌啊？阿哥哥，你喺邊度有時間出軌啊？佢話你日日都打電話俾佢視頻㗎係咪？但係咧，你買嗰啲玩具啊，就喺屋度自己插自己隻西啊，你都咁淫蕩嘅，你叫我點唔擔心嘅咧？你有毛病啊！呢個人，阿哥哥啊，哥哥，我都係關心佢。你點關心佢啊？我想知道佢係做乜嘢啫？問題佢屙緊金喎，哥哥，啊？屙緊金都要視頻咩？我咧係行為有啲過激啊！我係攞辣椒水噴佢隻腮啊！但係咧，我都為咗叫佢老實啲啫嘛！你知唔知啊？咁多年啊，我為咗自我嗰個養胃啊，受咗幾多罪咩？知唔知咧？你都冇關心過我好？你咁晚黑翻到屋企，我查下你手機，我裝咗個定位。我啊係好彩乎你噶，你快啲翻屋企啦，好唔好啊，老婆？佢哋兩個都係本地人呢個哥嚟哥你咁變態嘅，攞辣椒水噴你老婆下面，嘅啊！你咪心理係咪有啲問題啊？我都係關心佢啫。你唔係關心佢啊，你想霸佔佢，唔好俾佢私人空間佢控制佢。好啦，上面嗰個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咁嘅男人你冇翻去啊！你邊一日你寫喺佢嗰度，你都唔知道咩回事啊！我付出咁多，你付出100萬蚊大晒噶。佢想刺激我啊，我先揾辣椒水噴下噶。係佢人咁呢個係你老婆嚟嘅喎，咁佢攞嗰啲玩具嘅發泄下，你都要咁樣對佢，哇！佢做啲乜嘢，你殺咗佢全家都得咁啊！佢買嗰啲嘢殺自己個腮咯，買嗰啲玩具啊。唔係我幫你啦，呢位姐姐你翻去啦，你翻去你攞老鼠夾佢粒蛋蛋，然之後用瓦沙比叉佢條嘢啦。二呢好搞笑。發瘟嘅。咁以牙還牙啊嘛，咁佢唔係咁跟住老婆你做咩咁快講到我講嘅嘢出嚟啊？係啊，佢擺明就係有心出軌㗎。唔係啊，咁你唔得啊，我哋要用偏方啊，明唔明啊？二呢好搞笑啊！我哋要用啲偏方攞老鼠夾你粒蛋蛋，然之後用瓦沙比叉你個。眼邊係點樣㗎？佢話乜嘢啊？我唔知。唔係啊，二玲為咗行氣活血啊，同佢做個嗰啲咩啊？嗰啲桑拿啊，我捉個桑拿條鐵啊，捉活絡油。係啊，你哋直播間有冇買過嗰啲嘢㗎？小圓經常用嘅嚇。黐線嘅。
嗱，小圓都有得出售嘅，冇啊冇啊，同我小真係冇圓買。。我話俾你聽喺呢個上邊嘅，唔係，我學下先。我話你知啦，上邊嗰條萬甩路，你試下用啲 wasabi 啊，搽下你條嘢啊。你啊，小圓姐姐啊，你都你係咁淫蕩啦！你知唔知好痛噶？你係咪鬼上身啊？喂，我問用你啲辣椒你淫蕩。喂，我得你咩在啊？人哋你瓜分啊！嗰個心理你變態啊問我點解咁淫蕩？你兩公婆喺度傾緊，你問我點解咁淫蕩？你問我定係問邊個？吓？